好，我哋繼續講下第二種計算 GDP 嘅方法。第一種生產面我哋講咗啦，就係話直接去一啲生產嘅單位計算佢哋貨物同服務嘅價值。咁計算嘅方法咧就係叫要素成本，即係話生產嘅所有成本，記住啊，係包埋個利潤。咁計算出嚟嘅價值係幾多錢？咁我哋簡單啲啦，淨係當一間公司淨係做一個圓碌碌嘅月餅啦。好啦，第二個方法就係話呢啲月餅會賣俾咩人？咁透過計算呢啲購買物品嘅支出咧，我哋都其實咧應該計到個生產總值咧都係100蚊嘅。咁我哋就諗啦，做出嚟嘅月餅有啲咩人會要咧？咁其中可能60蚊嘅月餅就叫做 C 就係話咧一啲家庭嘅支出啦，即係爹哋媽咪買咗啦60蚊嘅月餅。第二個支出叫 I 啦，I 即係話咧投資即係話啲公司啊、廠商啊，佢哋都會買月餅噶嘛，即係公司買貨就叫做 I。第三種咧就係叫政府支出，咁政府公務員都會買月餅食噶嘛，咁佢哋買咗嘅貨物咪叫做 G 咯。好啦，最後一種第四種就係外國人啦，鬼佬都好中意食月餅嘅，咁就叫 X， 咁就叫做出口。咁即係其實都係反映緊其中一部分嘅月餅俾外國人買咗咯。跟住有個問題就嚟啦，可能4個支出加埋咧，你發覺係120嘅，點解會有唔同啊？咁爭咗20蚊咩嚟嘅咧？我哋有一個可能性咧，就係話喺4類支出入邊咧，其中有20蚊咧唔係買本地生產。嗱，記住啊 ，GDP 淨係計本地生產嘅貨物，咁呢啲唔係買本地生產貨物嘅支出咧，我哋有個名嘅就叫入口。我哋話咧就叫非本地生產，所以要減翻出嚟嘅。咁所以理論上咧，減完入口之後，剩翻個100蚊支出咧，就正正係反映當年生產貨物嘅價值啦。咁其實去到最後都係記嘅啫 ，GDP 就等於 C 加 I 加 G 加 X 減 M 咯。好啦，跟住有少少想補充嘅，喺 I 投資入邊咧，我哋其實分開兩類嘅。第一種就係話咧，主動嘅投資，真係做出嚟個貨物俾呢啲公司、商業機構主動咁買嘅。咁可能公司要做生意啦，咁所以買咗一啲貨物啦。咁呢個名咧，主動買咧就叫做固定資本形成。咁但係我哋見到咧，投資嘅總額係20蚊，咁另外5蚊咧，我哋話咧一個叫被動嘅，就係話其實當年有做咗5蚊嘅貨物，但係好唔好彩冇人要啊，咁剩翻個5蚊咧，我哋都當係投資嘅一部分啦。咁會反映喺咩上面啊？我哋有個名就叫存貨增加啦。咁個即係話咧，可能做咗100蚊嘅貨，其實只係賣出95蚊嘅啫。咁但係其實 total 應該係100蚊啊嘛。咁剩翻嗰5蚊賣唔出咧，我哋加翻落投資度，咁反映咧就你見到存貨會多咗5蚊嘅，其實就係當年嘅生產5蚊嘅貨物，但係賣唔出咁嘅意思咯。好啦，咁要調翻轉存貨減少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咁啊，調翻轉咯，要減翻咯。點解啊？因為存貨減少，即係話喺今年嘅支出入邊咧，其中有5蚊咧，你唔係買緊今年嘅貨。記住啊 ，GDP 係計今年生產咗幾多錢嘅貨物。咁存貨減少，即係話咧有5蚊咧，你係買緊上年做嘅貨。所以咧，如果存貨減少咧，我哋調翻轉要減翻嘅。咁剩翻嗰啲咧，全部就係今年生產嘅貨物啦。咁按照咁嘅講法，其實兩個生產面、支出面計出嚟嘅數字應該一樣嘅，係咪啊？因為佢背後都係講緊做出嚟，當年做出嚟貨物個價值啦嘛。嗱，現實生活咧有可能會有唔同嘅，我舉個例子啦。好啦，如果做咗嗰個物品叫做一包香煙，隻煙咯。咁你計晒所有嘅成本，包埋利潤啦，應該係賣30蚊嘅啫。咁同樣一包煙。但係如果你用支出面去計算個市價，你發覺咧，其實呢包煙係賣緊90蚊嘅。
咁同學估唔估到中間嘅差別係乜嘢啊？其實都係做緊一包煙。咁點解有時會30，有時會90嘅？中間個差額就叫做，同學都估到啦，就叫做間接稅啦。咁正正係香港依家嘅例子啦，一包煙個稅咧可能係60蚊嘅，咁加咗落成本之後咧，個市價就變咗90蚊。咁究竟其實都係度緊一包煙，我哋會計成本嘅30蚊啦，定係用90蚊呢個數字咧？同學唔需要擔心，考試會講清楚嘅。究竟係用要素成本計算啦，定係用市價計算？嗱，我哋要知道咧，如果用支出面嘅話咧，我哋係講緊計出嚟咧，係用市價計算嘅 GDP 嘅。好啦，咁同學有冇諗到另一種情況，就係話，咦，如果用市價計算或者支出面計算咧，反而會平啲嘅咧？好啦，我想講政府醫療服務，可能你公立醫院睇醫生嘅咧，俾100蚊嘅啫。但係其實呢啲服務咁嘅醫生啊、醫院設施啊，其實正確計翻咧，可能要1000蚊，好貴嘅。咁反而市價會平咗。咁中間嘅相差又係乜嘢啊？就係叫做一個津貼或者叫做補貼啦。咁要我問啦，咁醫療服務嘅價格究竟係計市價嘅100蚊啦，定係計要素成本嘅1000蚊咧？都係講緊同一樣嘢。咁同學亦都唔需要擔心啦，因為考試會講清楚究竟係用要素成本計算啦，定係市價計算嘅。咁所以 GDP 本來係講緊嗰件貨物，但係由於佢表達嘅單位係用價格啦、市值啊，所以會有呢個咁嘅問題咯，會有唔同嘅。其實但係就講緊同一個商品或者服務。好啦，既然同學知道咧，支出面係計算當年生產嘅物品嘅支出，咁同學亦都應該知道咧，就唔係所有支出咧都計落一個 GDP 嘅計算入邊嘅。咁最簡單嘅例子，咁呢個考試通常會舉例嘅，文字題，例如第一個二手交易啦，例如你買二手樓，咁我哋 GDP 嘅定義就係當年生產嘅貨物啦嘛，咁買二手樓嘅支出當然唔計啦。咁第二項一啲都係一啲二手嘅物品啦，二手貨品當然唔計啦。好啦，買股票債券嘅支出亦都唔計算，因為咧唔係當年嘅生產。不過咁，如果你買股票俾咗筆佣金經紀，嗰筆佣金經紀嘅支出就計啦，因為係經紀同你提供咗個服務係當年嘅生產啊嘛，咁呢個要區分翻咯。好啦，另外啲非法嘅交易，咁其實理論上應該係計嘅，但係例如我生產咗種咗幾多毒品咁樣，咁但係唔會同政府報稅噶嘛，咁所以想計都計唔到咯。好啦，入口貨更加唔要減出嚟添啦，因為我哋係計本地嘅生產啊嘛，咁所以咧入口貨即係外國嘅生產咧，我哋要減翻出嚟嘅。咁另外政府有啲開支咧叫做綜援啦，咁呢啲亦都唔計嘅，佢有個名叫轉移支付，唔係買緊當年生產嘅貨物。咁你如果係文字題問點解唔計咧，你個解釋就係話，好啦，呢一句就係百搭噶啦，不反映相關嘅生產，即係話呢一個支出唔係買緊當年生產嘅貨物，所以我哋得出一個結論，如果當年嘅支出總數咧，一定會大過當年嘅國民收入或者生產嘅，因為好多嘅支出入邊咧都唔係屬於個100蚊買個100蚊嘅貨物噶嘛，所以總結一個支出究竟計唔計，你就要諗緊啦，嗰個支出咧係咪買緊當年生產嘅貨物？係嘅話咧，咁就計算。而我哋百搭嘅解釋就係話咧，如果嗰個支出係買緊當年嘅貨物或者服務啦，咁嗰個支出就會計算啦。咁我哋頭先講嘅例子就係經紀嘅佣金啦，反映經紀嘅服務啦。好啦，至於考試點考，我哋睇一睇一啲 past paper 啦。第一種問法，考試常考，特別係 MC 咧，就係計數啦。咁我哋睇一睇，或者停一停我畫面，睇下自己識唔識做咯，然後對答案。好，第一個380蚊係計嘅，我哋屬於 C 做出嚟嘅380蚊，俾私人即係爹哋媽咪佢哋買咗。好啦，第二個
450蚊，即係450蚊係計嘅，即係政府買咗450蚊嘅貨物 G。好啦，本地固定資本形成，其實即係 I 投資公司買嘢，呢個係主動買嘅，所以要加。好啦，第四項難少少啦。我哋話如果見到存貨增加呢，其實當年做咗嘅嘢賣唔出，我哋要加上去嘅，係屬於 I 嘅一部分。但係存貨減少呢，即係話喺你50蚊嘅支出入邊呢，其實喺你嘅支出入邊呢，有50蚊呢係買緊上年嘅貨，所以令到存貨減少。咁呢50蚊呢，即係唔係當年生產嘅，所以要減翻。所以我哋話投資分開兩部分，第一部分係公司主動買貨，第二部分呢就係賣唔出嘅貨，如果存貨增加嘅話呢，咁我哋亦都會加落投資嗰度。咁相反啦，存貨減少呢，我哋就要減翻，因為反映其中一啲支出呢，就唔係買緊當年生產嘅貨。好啦，跟住下一個數叫補貼或者叫津貼。我哋話補貼呢會令到市價平咗嘅。我哋頭先用咗醫療嘅例子啦。如果真係用成本計算嘅話呢，一樣嘢應該好貴噶嘛。但係我哋落咗補貼呢，令到呢市價平咗，所以呢我哋係要加翻嘅。嚟多次，一個服務本來好貴嘅，用成本計算，但係市價呢令到市價降低咗。嚟多次，補貼令到市價降低咗，咁所以我哋變翻成本嘅話呢，應該要加翻上去。其實成本好貴嘅。好啦，下一個數叫折舊。折舊其實我哋頭先由頭到尾都冇講過。其實折舊只不過係公司投資嘅一部分，不過因為一啲損耗，其中有40蚊嘅貨損耗。咁我哋今年呢買翻40蚊嘅貨，已經包咗喺投資入邊噶啦，所以唔需要理會。好啦，出口就叫做 X 啦，即係我哋生產完嘅貨呢賣咗俾外國人，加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話所有嘅支出入邊呢，其中有170蚊呢係買緊外國貨，唔係本地生產嘅，叫入口。咁所以我哋一次過減翻出嚟，剩翻嗰啲呢就係我哋本地嘅生產總值啦。咁最後一個直接稅呢，我哋話無需理會嘅。嚟多次，我哋話直接稅呢係唔會影響商品嘅價格，只不過從我哋嘅收入入邊抽一筆出嚟，令到我哋嘅可用收入跌咗。咁而相反呢，間接稅呢就係針對一啲商品嘅，令到舉個例子，頭先講個例子啦，一包煙呢嘅價格貴咗，所以令到我哋同一包煙用市價計算同埋用成本計算嘅 GDP 呢會有唔同。所以啲30蚊呢就唔需要理會啦，同我哋計算 GDP 商品嘅價格係冇關係嘅，所以最後答案應該就係1000啦，所以答案就係 C 啦。咁所以如果真係考試，其實計數呢都幾難嘅，因為計錯一個加咗減咗錯咗呢，咁就成題錯噶啦。反而我哋睇睇跟住嘅問答題，比較問概念嘅，我反而覺得簡單啲咯。好，第一題就係話政府派5000蚊消費券，會唔會包括入 G 政府嘅支出部分入邊？答案應該係否嘅。咩叫支出計算啊？就係話嗰個支出係咪買緊當年嘅貨物或者服務？咁所以否嘅話呢，個答案解釋就係話呢，佢唔係買緊當年生產嘅貨物或者服務。咁其實佢另外有個名啊，同學仲記唔記得啊？冇錯啦，個名就叫做轉移支付。例子就係政府嗰啲綜援啦、生果金啦。咁所以單單呢筆政府支出呢，就唔計嘅，除非跟住嗰啲師奶或者公公婆婆啦，攞住啲錢去買生果啦。咁嗰一筆買生果就計喎，因為當年生產咗啲生果啦嘛，啲叔叔婆婆、公公伯伯走去買啦嘛，咁嗰啲就計。但係單單呢一筆支出呢，只係一種轉移支付，就唔係買緊一啲貨物或者服務咯。
好啦，23年嘅題目。好啦，政府450億嘅收入，發行債券，計唔計？咁答案就係啦，啲450億有冇買緊任何嘅貨物或者服務啊？答案否咯。所以一個百搭嘅答案，計唔計就係呢嗰個支出或者嗰筆收入有冇涉及當年嘅生產咯。